慧慧，今日咧我哋就温習下吐音，好唔好啊？我諗起未温習吐音之前咧，一定要記住一個基本原則。我哋嗰個舌頭咧，我哋條脷咧，就唔係真係唻個音出嚟㗎嚇。我哋條脷咧就係要配合啲氣去發音。出氣嘅時候，條脷咧有兩個作用嘅。第一咧就係你未發音之前，條脷就成為一個開關。你將個脷尖擺喺門牙後邊嗰個位，呢個位啊，咁啲氣出唔到噶嘛。所以然之後你拎開條脷，好似講個 T 字嘅時候咧，就 two 係咪？咁啲氣就出啦。咁呢個第一段，我哋試下做唔做到？嗱，我哋先擺好，然之後條脷咧，而家就喺牙後邊，門牙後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啊，冇錯啊，試幾下。好，非常好啊！好啦，咁下一步我哋要處理咧，就係當我哋喺一個句中間嘅時候，其實我哋所有嘅音都要吐音嘅，係咪？除咗連音啦。咁問題咧，你嘅吐音咧，你係唔可以影響你嘅氣流嘅喎。其實你嘅氣流係持續嘅，咁所以我哋又要練習下。咁練習方式就係即係我哋就係差唔多係睇下點樣用條脷將一個長嘅氣流切開一份份。爭我一項，我吹咗8個，你7個啫喎。算啦，唔緊要，好小事。嗱，咁條脷咧，如果掌握咗個動作之後咧，就可以快可以慢嘅。我哋試下，慢慢啦，做唔同嘅節奏。開頭2拍啦。得唔得 ？1, 2, 3, 4。點解亂咗嘅？唔係，其實一樣嘅啫，唔使咁緊張。你唔好驚就得啦。但係一樣噶嘛，個動作都一樣啊，睇你速度啫嘛。你千祈唔好咧，好多小朋友咧，你唔係小朋友啦，你中朋友啦。好多小朋友唔快得就係因為而家叫佢快嘅時候咧，佢條脷就緊張啊，嗒咁，甚至影響咗啲氣量。你小心啲，跟你個動作一樣嘅。動作完全一樣，一樣嘅動作嘅，唔係好難嘅啫。咁嗱，你先咧，揾翻個動作先。嚟2下，容易先。2下3下。
呀，係咪可以做到啊？慢慢。咁啊練到啦。咁啊當然咧練多啲就純熟啲啦，係咪？OK。